之後嗱，咁樣咧，我而家咧就帶大家去做一個成套何家已經唔知幾多式㗎啦嘅一個報告啊嘛。咁我哋睇下幾耐下要做一次。咁好啦，我哋如果大家記得上堂嗰陣時有教過咧，我哋係由頸嗰度開始嘅 ，OK？ 咁好，我哋首先打側先。係啦，我哋打側係做呢一條嘅肌肉。咁我哋咧會做3個呼吸。好，我哋吸氣，呼氣，呼氣就好似嘆氣咁樣。吸氣，我哋可以用個嘴啜空氣入去，呼氣嘆氣咁樣。如果你覺得咧係感受唔到呢個拉嘅話咧，其實你呢一隻手係可以擺後面去令到個拉扯感再多啲。記住呢一邊嘅膊頭咧係放鬆嘅。好，第3次吸氣 ，and 呼氣，呼氣嘅時候好似嘆氣咁啊。好，然之後你自己其實可以做多幾次嘅，不過我而家帶咧就帶3次啫 ，OK？ 好，然之後我哋 slightly 靠前，我哋咧都係拉緊側邊，不過係側後嘅呢度 ，OK？3個 breath， 吸氣。呼氣，吸氣嘅時候俾啲力，好，再嚟吸氣，俾啲力撐開佢 ，and 呼氣嘆氣，好，第3次吸氣，感受到每一次都係越拉越鬆，非常之好，你應該係感受到 point A 同 point B 係應該條線再長啲㗎。好，我哋慢慢將個頭擺翻喺中間先。好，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向做中間呢度啦。咁我哋雙手擺喺個頭嗰度，然之後向下拉。我哋隻手要向前聚。好，然之後吸完氣，呼氣嘅時候下巴向上頂，呼氣，吸氣，呼氣嘅時候下巴向上頂。吸氣，呼氣，你會感受到真係背後嗰條頸嘅後面真係拉長咗。好，然之後慢慢向翻上放鬆，然之後我哋打側靠前，輪到另一邊後邊嘅頸啦。好，吸氣 ，and 呼氣。好 ，again 吸氣 ，and 呼氣，個身係一路聚嘅喎，呼氣嘅時候，吸氣 ，and 呼氣，好，我做咗幾多次已經唔記得咗，3次未？3次啦，好啦，非常好 ，thank you 你，唔該晒 Andrew， 好啦，然之後我哋打側啦。好，係啦，向前面嘅，然之後我哋做打側嘅呢一條嘅，好，吸氣，呼氣。如果你想斜啲咧，可以盡量將隻手壓低，或者隻手擺後面都得。好，吸氣，呼氣，盡量向地下着，吸氣，呼氣。係啦，留意呢一邊嘅膊頭要放鬆喎。好，我哋將我哋隻手慢慢擺翻個頭向中間。好啦，而家咧我哋做完後面同埋側邊條頸，我哋而家咧會做前面同埋中間條頸咯喎。好，我哋首先做咗打側先，我哋咧會吸氣啦，呼氣嘅時候咬實牙齒，條脷向住個上顎嗰度頂向前。OK， 咁我哋咧個頭咧就會打斜咁樣伸嘅。好，預備，我哋試下咯喎。好，吸氣，放鬆個口係吸氣，呼氣咬實牙齒。當你咬實牙齒嘅時候，你會感受到呢一度係有個好強烈嘅拉扯。好，然之後吸氣嘅時候放鬆，呼氣嘅時候咬實牙齒，向上拉扯，有冇高得咁高？條脷向前。好，第3次吸氣 ，and 呼氣，非常之好。好啦，然之後咧就做中間咯喎。
做中間嘅時候，我哋盡量將個下巴向前高嚟到去頂到你感受到呢度有拉扯嘅感覺就 OK 啦。好，預備咯，吸氣，呼氣嘅時候咬實牙齒，條脷向上扯，吸氣，放鬆 and 呼氣扯，第三次吸氣放鬆。呼氣嘅時候向上扯，記住個人要向地下墜，個身體嘅力係向地下墜，淨係個下巴要向上斜啫。好，然之後好另一邊咯喎，好，吸氣放鬆，呼氣向上扯，打側嘅，打側斜。好，第二次吸氣，好，呼氣。側扯，好，第三次吸氣，呼氣，咬實牙齒，向上扯，呢度記住向地下拉，心口向地下拉，膊頭向地下拉，淨係個下巴向上斜角斜，好，非常之好，放鬆，好啦，好，我哋做完頸咯喎。咁樣咧，如果大家係有嗰啲刮痧啊，或者係有磁叉嘅話咧，係可以用嚟去到刮我哋耳仔啦，可以用嚟刮我哋嘅下巴嘅。好，我哋準備一下先。好，我哋變啲磁叉出嚟先。好啦，咁樣我哋就變咗嗰個磁叉同埋刮痧出嚟啦。咁樣咧，我哋就可以咧，就係做我哋嘅下顎。脷根嘅呢一啲嘅位置嚟到去幫我哋首先去鬆翻，我哋要首先鬆翻呢啲位咧，我哋用一啲工具去幫我哋手咧，令到我哋首先會冇咁容易痛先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先至會去做一啲用手嘅力度嚟到去幫我哋去拉佢哋嘅。OK， 好啦，嚟咯喎，咁我哋首先咧去拉嗰個下顎喺個耳仔骨嘅後面，我哋鬆翻呢條筋先。我哋可以一路慢慢輕輕向下拉，輕輕按摩就得啦。記住 keep 住呼吸，放鬆嘅舒服嘅呼吸就得啦。你會感受到佢好軟嘅。好，跟住然之後另一邊耳仔骨嘅後面，呢個係幫我哋鬆翻個下顎，令到我哋容易啲打開個口。好啦，當你嗰啲痛啊、酸軟啊再頂唔順之後咧，你就可以停㗎啦。咁樣咧，我哋就輪到咧就要做面啦，因為我哋呢一啲我哋通常咧慣咗咬實啊，或者可能緊張嘅時候咧，我哋會咬緊牙關咧，就係呢啲位，我哋鬆翻呢啲位先，面部嘅側邊鬆翻去。其實你點樣先知道自己做得啱定錯咧？就係當你喐落去嘅時候，你覺得啊好酸啊、好酸啊、好酸啊，咁就係嗰個位置嚟㗎啦。好，當你頂唔順咧，就可以換邊啦。記住呼吸，你可以用3個呼吸嚟到幫你 mark 住個時間，或者5個呼吸去幫你 mark 住個時間都 OK 嘅。好啦，然之後咧，我哋咧就會做下巴嘅下面沿住我哋脷根嗰個位置，我哋會慢慢推入去。我哋係會首先由側邊啦，你會感受到呢一條筋特別會突起嘅最頂嘅呢個點。我哋首先推咗佢先，鬆咗佢先，應該會痛啊，會酸咁樣嘅。深呼吸3個 breath。3個 breath， 係啦。如果你覺得3個 breath 都太長咧，你就可以 move on 嘅啦。咁樣咧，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去向上頂啦。你會感受到好似圍住啲牙咁樣推上去啲牙肉嗰個位就啱㗎啦。一路拉，一路按摩住。當你感受到有某啲位置會特別痛嘅，你就可以喺嗰啲停留多一陣。你嘅動作咧
係要向上躍，同埋盡量有更貼啲牙得更貼。因為你再底啲嘅話咧，就其實就會掂到，會唔覺意咧會掂到我哋嘅喉核嘅，咁我哋嗰度係唔掂得嘅。OK， 即係起碼唔係用工具嚟掂啦，係你可以用隻手去摸佢邊嘅啫。但係我哋咧唔會用工具去撳落去嘅，咁所以我哋會盡量貼牙齒向上躍入去嗰條脷根，因為呢度咧其實我哋頂咗上去咧就係脷根嚟㗎啦。係啦，你係會感受到好痛嘅，係啦，同埋會好酸軟嘅。係啦，呢種感覺咧係啱嘅，咁但係你頂唔順咧，你就可以繼續過去，一路做埋去到另一邊就 O K 㗎啦。係啦，一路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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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到我另一邊，去翻呢一邊就係個終點啦，就係呢條根嘅最頂嘅嗰度有一嚿好大嚿嘅感覺。你會 feel 到有一嚿嘢嘅，成條根嘅一嚿嘅，最痛嘅嗰個位置就啱㗎。咁你就對住佢向入鋭，係啦。我哋而家係鋭鬆翻嗰啲根，好酸軟嘅位置。OK， 好啦，咁我哋而家疏鬆個口先，吸一啖氣，好，然之後吞一啖口水。好啦，感受一下而家同頭先有咩分別啦。好，咁樣呢個咧，我哋就可以擺低先啦。好啦，我哋用完嗰個之後咧，我哋就做下兩個練習啦。下兩個練習咧，都係同我哋頭先嗰個只係一個 preparation 嚟嘅啫，係一個準備，去準備我哋做兩個比較辛苦嘅練習。咁第一個咧就係下顎去拉鬆嘅練習啦，第二咧就係拉脷嘅練習啦。係啦，我哋係會做埋拉脷嘅練習㗎。好啦，咁我哋咧點樣去做嗰個下顎嘅練習咧？我哋首先攞張凳出嚟先，好，咁樣咧，我哋度個位置咧，得唔得？我哋度個位置咧，就係我哋要 hold 住個下巴，咁個下巴咧係唔會喺我哋顎高頭嘅時候咧起咗身嘅 ，OK？ 我哋唔會向上嘅，咁樣咧我哋會 hold 住個下巴，然之後咧。我哋就咁顎高頭，我哋顎高頭嘅時候會感受到呢一個 jaw joint 係會俾我哋顎高頭嚟到去拉開佢嘅 ，OK？ 好，吸完氣之後，我哋呼氣慢慢顎高頭，然之後我哋個口就會慢慢打開。好，預備吸氣，好，呼氣慢慢顎高頭，吸氣。慢慢落翻嚟。當我哋慢慢落翻嚟嘅時候咧，記住喎，我哋要跟翻打開個口嘅嗰條路線向上嚟到去落翻嚟。如果我哋好快就即刻合翻個口嘅話咧，我哋可能咧係會整親嗰個顎骨嘅喎，佢可能係會甩臼嘅。咁所以咧，記住做呢個 exercise 咧，最緊要就係慢同埋輕輕做。OK， 好啦，第二次路吸氣。呼氣，慢慢向上。吸氣，慢慢落翻嚟。係啦，當你發現咧，你其實如果個位置嘅時候，你係可能低咗嘅，即係你坐喺度嘅時候咧，你已經好似昂高咗頭咧，呢一個位置係唔啱嘅。我哋咧係坐直嘅時候咧，我哋個人係直，同埋我哋嘅下巴係貼住我哋嘅。咁呢一個嘅位置先啱。跟住喺呢一個位置夠高嘅呢個位置咧，然之後昂高頭，吸氣，呼氣向上。吸氣。OK， 呢個咧就係做顎骨 jaw 嘅呢個 exercise， 咁樣咧大家可以做3至5次嘅。好，做完之後咧，我哋就要變塊紗布出嚟咯喎。好啦，咁樣咧我哋又變咗塊紗布出嚟啦。咁樣嗱，我呢塊紗布有啲奇怪，係 M cut 嘅紗布，其實正常嘅紗布就得㗎啦。咁我哋咧
其實任何一塊紗布咧，或者其實大家可以用手巾仔都得嘅。嗱，紙巾就唔好啦，因為紙巾咧你擺喺個口咧濕咗之後咧就會碎滲滲，跟住就會不停咁食紙巾㗎啦，係啦，咁所以就唔 OK 嘅。但係嗰啲毛巾啊、手巾仔啊或者係紗布都 OK 嘅。咁嗱，有幾樣要留意啦。第一件事咧，嗰塊紗布當你包住咗條脷之後咧，唔好摩擦條脷 ，OK？因為好多學生咧係會包住咗佢之後咧，係會不停咁樣扯又扯唔實，跟住然之後就會摩擦到條脷，跟住就會損嘅。咁所以咧，記住咧，你要俾隻手贏，唔好俾條脷贏 ，OK？所以你一定要捉實條脷。好嚟咯喎，咁我哋咧，如果呢條脷嘅話，你將嗰塊紗布擺喺條脷嘅下面，然之後包住條脷嘅上面，然之後咧兩隻手咧就撳住佢就得㗎啦。OK？係啦，咁即係包住上面同下面，跟住然之後咧，你做啱啱先係咧，係啦，包住上面同下面，跟住然之後兩隻手去揸住佢，係啦，冇錯，兩隻手去揸住佢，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吸氣，吸氣嘅時候向入，放鬆嘅吸氣，然之後呼氣嘅時候向出拉，記住嘆氣喎 ，OK？ 吸氣，呼氣。然之後咧，當你拉咗出嚟之後咧，你再吸翻氣，唔好俾佢向翻入邊縮，俾佢 keep 住喺最出嗰個位置。吸氣，呼氣，再拉出啲。係啦，如果你覺得咧已經好緊好痛嘅話咧，你就唔好再拉出啲啦。係你留喺嗰個位置，去到你唔覺得再痛為止。好，繼續吸氣，呼氣。係啦，每一次記住係嘆氣。同埋你個身體係舒服嘅，呢樣係向地下墜嘅，係放鬆嘅，唔係緊張嘅。好，呢個可以做3至5次。好啦，我哋向完前之後咧，我哋會打側做。咁之後我哋拉咗佢出嚟啦，跟住然之後打側去拉。係啦，睇下邊邊都得，係啦，向其中一邊咁樣去扯。然之後 same thing 一樣，吸氣，然之後呼氣。吸氣，呼氣，吸氣，呼氣。好，做完3個之後咧 ，other side 一樣，吸氣，呼氣，吸氣，呼氣，吸氣，呼氣。好，放鬆，好，吞口水。係啦，可能你會覺得有啲口水會滴落地下，由佢 OK， 因為做埋第2個 round 之後咧，你就可以先慢慢抹地嘅 OK。係啦，好啦，咁我哋第2次頭先我哋只係一個舒服嘅嘆氣啫，今次咧我哋唔係就咁齋舒服嘅嘆氣，我哋今次咧係會做個 sirening 嘅 sirening 即係嗰啲 gliding 嘅嗰啲咧，係啦，我哋就會跟埋嗰個 voicing 一齊去做嘅。好，我哋嚟咯喎，我哋吸氣嘅時候就條脷喺微喺出邊啦，然之後咧，我哋慢慢低音就係 keep 咗入邊，越嚟越高音，我哋就越拉條脷出嚟，去到高音，慢慢低音咧就會縮翻條脷入去嘅。好，我哋嚟咯喎，好，吸氣，第2次吸氣。好似中間仍然有啲卡卡地喎，咁我會建議大家唔好淨係停留做3次就算啦，咁做多幾次去俾自己 smooth 翻佢 ，OK？ 咁好啦，當你做完向前嘅時候咧，我哋就會一樣係打側做3次，另外嗰邊都係做3次。好，我哋嚟咯喎，好，包住條脷，吸氣 ，Go。
覺得都係好似卡卡地咧，我哋就可以做多幾次。好 ，other side， 好，吸氣。非常之好，咁大家咧就可以清理一下自己個地下啊，清理隻手啊，清理塊紗布先，跟住我哋落去咧就會去做膊頭同埋 rib cage，喐佢啦。咁樣咧，我哋頭先做咗條頸啦，做咗下顎同埋做一條脷啦。OK， 好，咁樣咧，我哋之後咧就會去做膊頭同埋 rib cage， 因為我哋呼吸咧就係靠呢幾樣嘢㗎啦。好，我哋準備好啦喎，咁我哋首先咧就將隻手貼得有咁貼得個頭，係啦，最貼個頭。咁即係意思即係話咧，我哋隻手咧係屈得最多嘅，係啦，呢個 angle 咧係最細嘅。咁好啦，我哋咧慢慢轉圈，由細圈變大圈。當你慢慢做嘅時候，記住係慢慢做，你會感受到某啲位置係，咦，好似卡卡地喎。好似呢個位卡卡地 ，OK。當我發現到個卡卡地嘅位嘅時候咧，我順多幾次，順到佢好似通咗咯喎，好似冇咁卡咯喎，咁我先至會去轉，俾佢繼續做埋落去。我哋個圈越畫越大。我哋揾下我哋嘅 maximum range of movement。咩叫做 maximum range of movement 啊？嘅意思即係話最大我哋隻手可以喐得幾遠啊？最遠可以喐得幾遠，最大可以喐得幾大？可能某啲位好似呢個位卡住咗有啲痛，可以喐翻個 angle 去揾翻嗰啲位，鬆翻佢，鬆翻佢。好啦，當我哋做完一個大圈，發現咦 OK 咯，差唔多咯嗱，記住呼吸啊嚇！我冇提大家要呼吸，但係呢個係 keep 住大家一路做嘅時候一路呼吸啊。好，當你做完之後咧 ，other side 一樣由大圓圈慢慢變翻細圓圈，大圓圈變細圓圈。好啦。你會發現好得意，係會其他嘅地方係會有啲感覺嘅，唔係頭先轉嗰個地方有感覺。咁揾到新嘅地方、新嘅感覺嘅時候咧，一樣做翻同一樣嘅嘢，鬆翻佢。好啦，記住呼吸下。我已經好耐冇吸過氣啦，因為我不停講嘢。係啦，好，跟住咧，然之後咧，我哋就做中間咯喎。嗱，如果呢個叫最高，呢個叫最低嘅話，咁呢個就會中間啦。咁我哋去頭先嗰個位咧，其實就係鬆我哋個膊頭嘅，大家應該係會感受到啦。咁我哋而家做中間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做緊 upper rib cage 至到 middle rib cage 嘅 ，OK？ 咁所以我哋個彎位咧係要大少少嘅比頭先。好啦，我哋試下咯喎，好細嘅圈，你會感受到其實都好似會卡到少少，有啲膊頭嘅位都會感受到喎。或者甚至可能前面嘅胸嘅呢啲位置啊，胳肋底嘅呢啲位置都會拉到嘅喎。去到呢啲位嘅時候，因為開始去掂到肋骨啦，咁所以咧，當我哋想拉嘅時候，個感覺係點樣做法咧？我咧我試下呢個位啦，對我嚟講好似有啲緊，咁所以我要做咩咧？我用翻啱嘅呼吸方法，即係好似啜bubble 咁樣，即係啜珍珠啊！即係珍珠嗰啲大好厚嗰啲飲管咧，我哋吸大啖氣，對準嗰個緊嘅個位置吸落去，然之後嘆氣，嗱嘆氣要出聲啊嚇，嚟到去幫我哋鬆翻個位置，好吸氣，嘆氣，係啦，應該會感受到佢係開始鬆翻嘅，吸氣，嘆氣，
係啦，冇錯，就係咁樣去做啦。當我哋一路去轉嘅時候，我哋要不停咁樣揾好似有個位要吸，有啲卡卡地，好似有啲緊喎，好似個位吸唔到喎。咁咧係啦，就好似 Andrew 咁樣好大聲咁樣咧，就可以吸氣啦，然之後呼氣嚟去拉翻鬆佢啦。係啦。係啦 Helen 做得好好啊，係啦，淨係揾自己個 maximum 就得啦，係啦，唔需要同大家比較，唔需要同其他人比較嘅，同埋大家留意喎，大家小心咧嗰個盤嗰個位置咧唔會歪咗去其中一邊喎。如果你咁樣嘅時候咧，你會拉咗啲有啲奇怪嘅嘢，其實你唔係拉緊個肋骨嘅位置。咁所以咧，記住你個盤骨咧係直嘅，你成個盤骨係 square 向地下，你就唔會去扭下擰下去做咗其他，因為你其實係會拉咗其他位置嘅。OK， 我繼續咯。係啦，記住隻手而家喺中間位置下。咁其實咧，大家留意喎，當我哋向前嘅時候，你應該會 feel 到拉到個背脊嘅喎 ，feel 到啊 ，feel 到會拉到啲雞翼骨嗰啲㗎，拉埋佢，用埋佢，記住吸埋氣。留意翻大家呼吸嘅時候，唔係前面啲肋骨呼吸㗎，淨係後面嗰啲都要幫手㗎嚇，後面嗰啲都要喐㗎嚇，後面都係有肋骨㗎嚇，同埋側邊都係有肋骨㗎嚇。所以睇下大家可唔可以一路做呢個 exercise 嘅時候係揾晒所有可以用嚟呼吸嘅嘢。係啦 ，feel 到扯嘅就用晒佢，好啦。最大嘅圓圈去晒之後咧，就可以 other side 㗎啦。大圓圈開始，然之後越做越細。係啦，呢個其實大家可以慢慢跟住做，或者跟翻自己個 pacing 嚟做都得嘅。係啦，應該其實係跟自己 pacing 去做嘅。係啦，好啦，由大圈嗱，我做快啲啦 ，OK。因為時間關係，個蛋糕已經焗好咗啦。好，咁樣咧，我哋將個圈咧變翻細圈先啦。跟住啦，我哋去完中央之後咧，我哋去到最高咯喎。最高呢個位置咧，其實我哋就係用嚟拉最低嘅 rib cage 嘅 middle 至最低嘅 rib cage。OK， 咁我哋由細圈開始啦。咁我哋手咧 keep 住要直嘅喎。細圈慢慢做，慢慢做，感受到係成個身係轉緊，然之後睇下可唔可以轉得有咁低得咁低，有咁開得咁開 ，feel 到扯，好似唔好落得去低啲咯喎。咁我哋要點做啊？舒服啲，應該可以落低啲啦。好，我哋跟住開始喐啦。係啦，喐下睇下邊度，邊啲喐唔到先，睇下邊啲位又喐唔到先。好似卡卡地。留意下隻手係記住係要盡量直下。係個圈係有咁大得咁大，會拉埋隻腳㗎咯喎。記住，當你去打側嘅時候，記住 open up 翻打側個人，你先至可以 open 到你打側嘅 pelvis 啦，同埋你嘅肋骨嘅。向後都要㗎，其實。好啦，當你發現你自己已經揾到最大嘅圓圈之後咧，就可以other side，調翻轉個圓圈做啦。你 feel 到邊度有啲緊，就記住 work out 翻嗰啲地方，去拉翻鬆佢啦。由大圈變細圈。直到你覺得係，完全順晒，完全順晒，每個 angle 每個高度你都順晒啦喎。好，然之後慢慢翻返去細圈。好，當你做完之後咧，放鬆，吸一啖氣。
feel 到個好大嘅分別，應該 feel 到個好大嘅分別。好啦，我哋試下揈一揈隻手，揈一揈隻腳，我哋疏鬆翻，然之後咧，我哋試下向地下 swing，然之後感受翻我哋個人個 body weight， 吸氣，係啦，用翻學習去用翻我哋嘅身體嚟到出聲，吸氣，係啦，要用我哋個地心吸力嚟到幫我哋嘅出聲，即係我哋一開始嘅時候即係輕輕俾力。好細力嘅啫，我哋落到去嗰下嗰個衝力，我哋唔係特登用力喎，而係因為我哋嘅衝力令到我哋有大聲。好，預備啦，吸氣。好，非常之好。好，咁樣咧，我哋今日嘅 warm up 就去到呢度啦。Thank you very much。